本節目只反映節目主持及個別參與節目人士嘅個人意見，並不代表本台立場。風波裏的茶杯還聲於民。主持鄭經翰、林旭華。早晨啊！林鄭月娥琴日就話呢個度日如年，跟住張炳良出嚟就話戰戰兢兢。市民講咩呢？嗰一句回應嘅啫，就係官逼民反，就咁簡單啦。琴日林鄭月娥出嚟開記者會，我一早已經知道噶啦。我當時呢，我喺邊度呢？我睇緊我開緊會。我去咗長者安居協會開呢個理事會，我一睇咗網上邊話林鄭月娥8點半係嘛？8點幾啦，係出嚟見記者係啦，有預告嘅。記者咧，我即刻同我啲老友記講，我一定我同阿羅致光講，羅致光坐喺我隔離，我一定係冇得褪。點解咧？嗱，你知唔知點解？林旭華考你，點解我咁叻咧？嗱，即係。我一睇到話林鄭月娥8點半出嚟見記者，咁第一般有常識嘅，有 common sense 對政治有認知人，梗係出嚟講國民教育啦。點解我可以即刻估到係一定冇彎轉呢？林旭華考下你。有彎轉，佢就7點鐘嘅時候，阿 CY 係出嚟見啲同學啦。你啱一半唔啱一半，就係啦。如果係有彎轉嘅。政府從善如流嘅，即係好似阿林鄭月娥咁講得吹水，我真係黑人憎咩從善如流，擇善固執。佢而家喺度咧，即係呢4字詞咧，係開始令人感到討厭啊！嗱，我點解話林旭華啱一半唔啱一半咧？嗱，即係 CY 如果出嚟7點半見咗啲人咧，咁就根本冇8點半嘅記者會啦，咁所以錯咗一半啦，只可以俾5分你嘅一條通識，係嘛？因為如果有彎轉，梗係。唔使問阿貴，梗係梁振英自己出嚟攞彩啦！幾時會益你啊？幾時會益你啊？吹水我噶，咁所以我見到係吹水我開記者會，而唔係梁振英開記者會咧，我即刻同阿羅致光講冇彎轉，唔使講啦。出嚟就係撐㗎咋，係啦。就係咁簡單啦！呢個政府就係咁簡單嘅。呢個政府咧，我話俾你聽咧，嗱，而家今日幾多號啊，老總？今日4號咯，係啦，琴日3號開。我話俾你，過咗9月9號之後咧，就白色恐怖將會來臨噶啦。點解咧？因為而家仲有幾日，呢個政府仲喺度忍緊，拖咯，咪又係？唔係，你唔好話佢拖，佢唔係拖，喺度忍，佢忍到爆噶啦。如果過咗9月9號個立法會選舉之後，就會現形噶啦，嗰啲窮兇極惡嗰啲咁嘅惡人惡相啊，嗰啲打手啊，就全部出嚟嘅。而家打手未出嚟嘅。但係你咁講，即係假設話9月9號咧，建制派會贏咁解嘅。唔係贏輸都係嘅，佢一定贏噶，一定贏。唔係一定多過一半嘅，即係問題呢個民主派所謂反對派嘅陣營有冇關鍵少數嘅？我哋成日都講就，你冇可能喺任何情況之下。喺呢個不公義嘅選舉，喺呢個小圈子嘅選舉，有呢個分組點票，有呢個叫做我都好鬼憎呢個選舉嘅，唔係一人一票嘅選舉，呢個唔係有功能組別，因為有功能組別，仲要係比例代表制咧，就保證咗保皇黨咧，就算你有6-4黃金定律啊，你都係輸㗎，你一定唔會超過35席㗎。你亦都攞到30席嘅機會呢，亦都係微乎其微嘅，呢個係安全係數。所以換一句話嚟講，喺9月9號選舉完之後呢，嗰啲窮兇極惡嗰啲打手出嚟㗎啦。因為點解而家啲打手未出嚟㗎嘛？民建聯嗰班打手而家選緊啊嘛，工聯會班打手而家選緊啊嘛，仲有嗰啲隱形打手嗰啲扮中立嗰啲打手唔敢出嚟啊嘛。雖然喺個論壇度已經狐狸露出了尾巴，但係露出尾巴啫，仲未露出嚟佢嗰啲咩血盆大口啊嘛！而家出嚟打手咧，平時咧時窮節乃現嗰啲人啊嘛，無端端整咗陳莊勤出嚟，跟住今日仲有個黃麗君，黃麗君好嘢啊！話你人淨係啊，你老友記啊，
有我老友記，你老友啊，你行家咯。唔係你老友記咩嚇？啊，以前係，而家唔係啦，劃清界線。啊，不過都唔係好老友。喂，佢老公喺南華早報 My Rouse 寫篇嘢係認為應該要㗎，應該去㗎。呢個係愛國教育。嗱，呢啲咁人啊不知所謂啦。呢啲人咧，我唔係人身攻擊佢。嗱，呢啲人咧就扮入中國籍，但係英國佬嚟嘅。我成日都話啦，好多人唔知英國有個規矩嘅，加拿大冇，美國都冇。英國咧有個規矩就係你取消咗英國國籍之後咧，你仍然有一次機會攞翻嘅。所以有句説話叫 British dog allowed to bite， 就咁簡單，咬多口。喂，大佬啊，呢班人時窮節乃現啊！啲打手出嚟，黃麗君講咩咧？佢話你啲人咧而家就淨係理呢個國民教育即係咧就地產霸權嗰啲嘢你唔理啦。即係洗腦緊要個地產霸權，梗係啦，我同意喎。哇，地產霸權，我可以唔買樓，我可以唔幫襯你。而家都有條友係咁啦。不過而家唔好講佢名啦，而家選緊立法會啊。喂，但係你洗腦咧係冇得避免嘅喎。嗱，你睇今日咧韓國嗰 Moonis 嗰個叫統一教主死咗啦，佢就洗腦專家嚟嘅。喂，大佬啊，洗腦係冇得避嘅，尤其是你玩啲僆仔。嗱，點解即係官逼民反啊，大佬即係香港人，你講到你入侵我啲即係經濟利益，有時仲可以去容忍下，即係我有其他嘅空間去發展。咁最多同流入侵我大佬，唔係我最多同流合污啫。嗱，你睇到而家有啲候選人，不論建制派嘅好，不論反對派嘅好，有去炒樓，有去炒鋪。嗱，我覺得呢啲唔係黑材料嚟嘅。炒樓炒鋪有乜所謂啫？我理得呢個係資本主義嘅社會活動。你話地產霸權，我仲可以同你抗衡。地產霸權我都可能係得益者，因為點解咧？嗱，林旭華你層樓，阿老總你層樓，你都可以有得升值，你仲可以同流合污。你再唔啱，我打你唔低嘅，我炒板份咯。喂，洗腦冇得翻轉頭嘅大佬啊！咁所以黃麗君今日寫篇嘢咧，係啊，你講得啱啊！就係洗腦緊要個地產霸權啊！仲有一樣嘢，你講嗰啲咩地產霸權，你嗰10個招數廢嘅全部，本來係信義城嘅，而家發現信義城都死啊！因為點解咧？工廠大廈提供咧360個單位，180加180，你知唔知拆嗰之後可以起過千個單位㗎？第二樣嘢係即係眼前嘅啫，你嚇。呢啲咪叫做古惑仔招數咯。嗱，跟住仲有掩眼法啫，仲有一樣嘢，你將一啲休憩。你將啲休憩嘅地方，喂，第一就有每個區都有大綱發展藍圖嘅，一定有一定嘅休憩地方，同埋攞咗市民休憩嘅地方再起樓。喂，呢樣嘢又啱唔啱咧？即係我話俾梁振英全部係呃你嘅。咁話地區人士係唔會一定同意噶嘛，所以咧佢講嘅啫嘛，佢都係話要由呢個區議會要討論噶嘛。都係唔啱嘅，呢個原則性唔啱，你唔可以攞走個休憩地方。呢個喺原則上嚟講都唔啱嘅。嗱，我話俾你聽啊，梁振英咧已經咧窮途出現噶啦，係一個冇用嘅，完全冇用嘅特首嚟嘅。佢淨係有一樣用處嘅啫，個用處就走出嚟車大炮，用處就走出嚟激死你都有。嗱，你林鄭月娥出嚟講咩啫？琴日都幾黑人憎啦，所以我係好叻嘅人嚟嘅，我真係我要認叻啦。我20年前已經覺得梁振英係一個不可信任嘅人。我10幾年前已經認為呢個林鄭月娥係一個庸官，係一個完全咧與民為敵嘅官員嚟嘅。你睇到佢琴日嗰個嘴面出嚟咩？從善如流，即係我哋政府咧，擇善固執，從善如流。哇！俾佢呢啲咁嘅歪理咧，喂！你侮辱咗啲讀書人啊！你侮辱咗啲仲有更加離譜嘅就話咧，讀聖賢書嗰啲人啊！我哋嗰個咩推展呢個係呢個係德育同埋國民教育委員會咧，歡迎啲人去嗰度傾到。喂，點解一定要入委員會先可以傾先？你係聽唔到市民嘅意見嘅。你梁振英當日拿住張摺凳走出嚟，就話呢個係特區第一武器。好啦，你選舉嗰陣時候同埋選舉之後都不停講一樣嘢，我要落區，我要拿住張摺凳我要拿住本拍紙簿，我拿住支鉛筆，我落去聽市民講嘢。有幾萬個市民、幾千個市民聚集喺你個辦公室嘅樓下，就係想見下你啫。咁點解會有張空凳出嚟啊？風波裏的茶杯還聲於民。
안녕하세요。無分國界，風波裏的茶杯還聲於民。主持鄭經翰、林旭華。7:47，官逼民反，你令人憤怒啊！你明唔明？即係你興係乜嘢咧？嗱，我哋唔好理嗰個國民教育啊，究竟係誰是誰非？作為一個政府，有咁多市民、咁多學生、咁多家長，而家連啲學校啊，而家令到啲校長啊，本來支持建制嘅校長，嗱呢班人呢係嗰啲中立嘅，絕對中立，甚至乎係中間偏右嘅。嗱，校長多數呢都係比較建制派嘅。佢哋都走出嚟，覺得左右做人難，都好希望政府咧唔好逼我啦。今鋪我幫你唔到啊，大佬，你可唔可以俾個空間我，俾條路我行下俾條路我行咧？你先設再議咁簡單一樣嘢，你唔嗱仲話開咗4粒鐘會嗱，嗰啲咁嘅涼粉報今日有個報導，就係啲官場消息，就話佢哋阿林鄭月娥點解遲到8點半先出嚟咧？就係4點鐘可以開始開會。開咗4粒鐘係研究咩咧？就有乜褪，跟住結論就冇得褪。好啦，跟住分析利弊，分析利弊，跟住咧就話咁，譬如褪前5年得唔得啊？佢就認為咧，就算話5年咧，你呢班咁嘅反對派都唔會支持噶啦，咁所以就死人都係撐噶啦。咁啦，我話胡紅玉去死，嗱胡紅玉去死咧，唔使同情佢噶，呢個係死事嚟嘅，應該同嗰啲塔利班冇分別噶。呢啲即係綁晒周身炸彈周圍走嗰啲人嚟噶。你胡紅玉就以為自己真係好掂，又係以為自己好打得。胡紅玉，你老實講，你以前啊都唔係一個咩民主鬥士嚟，只不過你一個開明嘅人士嚟嘅啫。一直以嚟胡紅玉都係一個建制派嘅人。老實講，只不過係開明建制派，從來唔係一個民主派嘅人。今時今日，你有少少公信力，就因為平機會，因為嗰條平機條例，當年你喺個立法局裏邊，你推咗一條。嗰陣時仲有 private members bill， 即係立法局議員私人草案，你整咗一條叫做平機條例出嚟，咁大家就尊重你，記住你。但係今日燒晒㗎啦，已經燃燒晒，你已經完全冇公信力㗎啦。老本都冇埋啦。咁你仲走出嚟大大聲聲，前個禮拜俾信報訪問，我裏外都是人，人已經質疑你㗎啦。咁跟住咧就走出嚟話俾人聽咧。我裏外不是人，仲以為胡紅玉有料到，胡紅玉係冇料到嘅。胡紅玉做咩啫？佢嗰個委員會個名係咩啊？係開展國民教育啊嘛，根本唔係一個諮詢委員會嚟噶嘛，係只不過諮詢如何開展啊嘛。咁你而家走嚟話俾我聽，胡紅玉會搞掂噶啦？胡紅玉搞掂咩啊？胡紅玉搞掂乜啫？你以為胡紅玉行出嚟？因為胡紅玉一個人冇用嘅，就算李柱銘今日啊。就算余若薇今日啊，佢如果肯即係發咗癲啦，當然係大班與民為敵嘅嘢咧，邊個出嚟都死啊！唔係我當今日發咗癲啊！呢啲所謂民主之父、民主女神走出嚟話我撐國民教育，佢即死啊！聽日即刻死啊！因為你唔好搞乜都冇搞，唔好搞我啲靚。嗱，你睇到而家嗰啲娛樂界嗰啲人嗱。喺美國咧，喺外國啲娛樂界咧，即係嗰啲明星咧，可以做州長，可以做總統。原因咧就因為呢啲明星咧，個個受過教育。第二樣嘢係比較開明嘅人士，同埋佢哋咧，亦都係喺呢啲政治意識形態嗰度咧，企到好前嘅。香港嗰啲娛樂界人咧，第一個學養有問題啦，咁改善中啦。不過我哋都唔係睇小人，冇讀得書少。李小龍都話唔好蝦我讀得少書。但係問題呢一班人呢，為咗上大陸揾食，除咗喺嗰個6.4嗰時企過出嚟之後呢，大家呢因為要揾食嘅問題，我哋唔怪佢，每個人都要揾食。大班有一個例外喎，有位年輕嘅係歌手喺內地嚟到香港定居，叫張敬軒。佢尋日親自去到呢個現場，講緊呢樣嘢。咁就講緊就話佢以佢自己嘅例子，我就分析緊呢樣嘢咯。我分析緊。請講。一般嚟講，佢哋係揾食。第二樣意識形態唔係好強。嗱，我唔係睇小佢哋，因為呢個係佢哋個人嘅修養啊，同埋香港一般人呢，其實喺殖民地時代已經開始受奴化教育噶啦，唔係好嘢嚟嘅。殖民地時代呢，都係受奴化教育、填鴨教育嘅嘢。嗱。
呢班人呢，掛住揾食啊，揾到錢啊，咁啊一般嚟講係比較保守嘅。但係你睇到嘅，今次因為搞啲小朋友，因為個個都有細路哥噶嘛，嗱你唔好理佢抽水好唔抽水好，全部湧晒出嚟，大部分啊，尤其是有細路哥嗰啲啊，着黑衫，嗱你話張敬軒好邊個好，但係都會有啲賤人噶。有衰人㗎嗱，好似高志森啊、譚詠麟啊、王晶啊，仲有個黎小田啊。黎小田係咩人啫？仲走出嚟話撐國民教育。喂，你啲冇仔女啲人，你走嚟撐國民教育，可能佢哋好多出邊，佢都唔關心啦。呢啲人不知所謂真係，咁興啊嘛！呢家係辣興咗香港人啊！嗱，我哋冇得傾㗎啦。而家我哋咧就搞緊一個叫做全球香港人，唔係華人啦，全球港人。反對呢個國民教育，嗱我哋就呼籲啊！我哋開始搞噶啦，我哋咧一放咗工咧，唔係放咗工啊，有排未放工。做完節目之後咧，就即刻叫我啲同事咧，乜嘢都唔好做，搞一樣嘢先搞個 Facebook， 搞個網頁，就係全球華人、全球港人反對國民教育，呼籲全世界啲香港人。去當地嗰啲平時唔做嘢嗰啲貿易辦事處嗰度抗議，包括香港嘅留學生，冇得傾噶啦。而家啊，出口轉內銷，內銷轉出口，我唔理你。喂，大佬啊，你而家係玩殘香港人啊！你而家當唔係呢個都唔係國民教育嘅問題。而家睇到呢個梁振英嘅政府嗰種粗暴啊！嗱，你睇到今日大公報啊，文革式啊，清算人大頭啊，點名4張大頭相啊。絕食風波黑手現形，你讀咗4個黑手俾我聽下，林旭華。第一個叫黃克廉啊，黃克廉係人都知係邊個，使你講啊？佢一路都係教協嘅中堅分子啦。第二個，第一個叫黃瑞雄嘅家長嚟嘅，我都唔識佢嘅。起佢底就話佢係公民黨嘅成員。咁啊，公民黨點咧？入個公民黨點啫？如果今日係民建聯，咁你會唔會擺佢喺度？陳惜之家長代表，陳惜之只不過幫阿肥佬黎打個工，打個幾年工，收尾咧就話覺悟啦。佢當佢就係佢嘅佢個馬仔嚟㗎啦，又翻返去一週刊度做，但係陳惜之從來都唔係搞政治嘅，佢只不過係一個文筆好好嘅，佢寫人物宣傳寫手嚟嘅，好感性嗰啲文章係。陳惜之搞過政治嘅啫，啊跟個肥佬黎就係黑手㗎啦，咁啊大王喺週刊裏邊咧，一集團都係黑手啦，一集團裏邊咧啊出有好多人㗎喎嚇，都過千個伙計啦，起碼。喂，你身邊嘅何國輝都係喎，佢直情黑手添啦，佢就 CEO 嚟嘅，仲有個韓連山，呢個60幾歲呢個教票老兵啊，呢個教票老兵啊，呢個社運老兵都係。喂，嗰班僆仔，即係我成日叫佢僆仔，其實有啲不青年人嚟嘅，青年人。但我中意叫僆仔，親切啲，其實親昵嘅。啊，喂，而家我哋香港喺幾廿年啊，自從6·4之後到而家，未出現過新嘅社會活動家㗎，而家我哋見到希望啦。嗰日阿李柱銘講喺我哋嗰集會度，佢話佢而家死而無憾啦，因為見到有黃之鋒呢啲人出現咗，啊，仲有啲小朋友阿 Ron 嗰啲咁樣啊，Johnny 啊，佢終於咧，佢覺得有希望。嗱，講起我哋嗰晚咧，我而家喺度呼籲啊，不過我都喺網上呼籲啊，因為我哋啲同事咧就原來影相已經漏咗好多相。我希望大家咧提供啲相上翻 Facebook 度咧，主要係邊啲相咧？我哋缺乏嗰啲演講嗰啲友好啊，嗰啲嘉賓嗰啲相，來去都係影我，有咩用啫？影李柱銘。講好多人上去講嘢㗎，係啦。啊，好多人你唔係我啲同事有影啊，你都有影啊，林旭華家有影啊，但反而冇影其他嗰啲演講嗰啲嘉賓啊。所以希望我哋啲老友記咧，嗰日好多人影相㗎。好多嘅群眾嘅影相，擺啲相上去 Facebook，即係我哋洗，因為我哋搞幾個專業。因為好多聽眾咧嗰晚冇機會去咧，即係雖然嗰晚都好多人萬人空巷啦都算嚇，喂係好想重溫一下，咁我哋整理緊，但係原來發現我哋唔夠相片嘅。哦，希望可以嗱，呢個就一個開放社會，群眾馬上嗰日大班講嘢好重要啫。我睇整場嘅運動，譬如我觀察咗香港社運動，即係20幾30年，今次係最少政治嘅人造色素滲入㗎，即係佢個單純性、自發性。同埋咁多嘅新面孔，本身其實冇任何嘅政治聯繫，冇任何嘅政治議題係喺當中，就關係到大家關心我哋下一代整個嘅即係思想教育嘅問題。所以今次嚟講，政府佢判斷啲事情，如果好似大公報咁睇，仲係啲政治嘅
敵我二分法咁樣睇啦，呢個問題完全錯配嘅，亦都係呢個錯判問題，將會影響到整個香港會陷入，即係大家政府更加係舉步維艱、度日如年，因為你係失信於民，完全冇咗個公信力同埋判斷力、政治智慧、執行力都弱㗎。咁樣政府你如何？琴日都有啲咁樣嘅反對嘅聲音，反對呢啲反對嘅聲音咧，就話：喂，咁你教壞啲細路仔啫，咁又咁就整你咁嘅吹水鵝出嚟。你咪教壞係人咯！你自己唔講道理，你自己又話個門常開，唔係啊，個問題係真係我當啊，我而家當啊，我當呢一個反國民教育係唔理性嘅，我當係唔理性啊！我講明啊，就算係你咁多人出嚟反對，你作為一個政府，就真係時候從善如流，從善如流就真係撤咗佢，大家再嚟一個理性嘅討論。再議啦。其實呢一個呢，如果係一個民主嘅議會，一個民主嘅國家呢，已經可以策動呢投呢個不信任動議嘅對呢個現任嘅政府。呢件事完全唔值得擇善固執噶嘛，有啲嘢呢個擇善固執、擇惡固執啊！今次呢個咁嘅呢個一意孤行、剛愎自用、車毀人亡啊！喂，呢個政府呢，玩完噶啦！我話俾你聽啊，如果乜嘢都唔使講，你唔好再同我講咩地產霸權啊，唔好講咩搞咩地產咩講人講地啊！而家你唔好講嗰啲嘢先。嗱，我哋今日呢，我哋有個老友記呢，擺咗一個製作呢上我哋 Facebook 嗰度嘅，就講咩叫做度日如年啊！哇，嗰兩條片好靚嘅，有條片呢就影晒我哋香港老人家點樣好辛苦喺街嗰度，80幾90歲彎起條腰執紙皮，執咗幾毫紙。啊！嗰啲叫度日如年啦，就唔係好似你吹水我咁樣樣，前呼後擁，官威十足啊！喂，佢根本不食人間煙火，噏出呢個度日如年都好難。你情願話呢，以前有句説話嘅，叫做咩啊？阿發叔講嘅，咩為官咩官不聊生。啊！你成日講呢樣嘢都好聽啲，都唔啱嘅。做官有壓力，呢個都係明白。都有壓力可以講，你話戰戰兢兢都可以講。其實乜嘢都假嘅。其實而家做官呢，就心怯啊，梗係怯啦。你每日做緊啲虧心事，你點會唔怯先得㗎？夜半敲門啊！我諗佢哋應該驚嘅。DBC 數碼電台新今日係發展局局長陳茂波被揭發劏房醜聞嘅第36日，即使市民批評佢誠信破產，陳茂波都仍然未肯引咎下台。實在太多大話講啦！我哋而家唯一可以做，真係要揾我哋嘅選票去投票，而希望嗰啲真正能夠幫我哋嘅人去做一啲嘢。反對嘅，即係好多人都話反對呢個計劃，佢就左耳入右耳出。好似而家我哋夠反對陳茂波做啦，我行過條街幾多人都反對啊！如果佢落到嚟，我行入銀行，個個都話都知噶啦，咁點呢？最好梁振英嚟訪問我哋，個個唔係做妹嘅話，睇下真係冇乜個人中意佢嘅喎。佢唔好講到佢哋咁多人中意佢喎。今日已經係踢爆你劏房醜聞嘅第36日啦，陳茂波，究竟你幾時先會引咎下台呢？本節目只反映節目主持及個別參與節目人士嘅個人意見，並不代表本台立場。風波裏的茶杯還聲於民。主持鄭經翰、林旭華。擇善固執喺邊度反映出嚟呢？其實去教育我哋嘅下一代有正面嘅價值觀，去增加佢哋對於作為一個負責任嘅個人，一個社會裏邊嘅一份子，一個國民同埋一個世界公民呢，
呢啲應該係一啲無可爭議嘅基本嘅價值觀嚟嘅嚇。個重點係在於嗰個教同埋學嗰個方式同埋教材嘅編制。即係我都想問林鄭，你有幾多人暈低你先至肯撤回呢？係咪重要到去咁呢？係咪比人命更重要呢？有咩事啊係可以咧係一個政府咁樣欺凌啲小市民？唔係一個政府好簡單。咩叫擇善固執？咩叫從善如流？當有咁多市民走出嚟嘅時候，你唔好低估呢啲市民啦。梁振英上台，40萬人上街，你當佢冇料到？你推國民教育，9萬個中產人士，你話9萬，其實我話有10萬，走出嚟，跟住 weekend 有4萬人呢，去呢個政府總部，跟住琴日都有幾千人，而家晚晚都有人去噶啦。而家呢，就繼續呢接力，有人絕食。你有啲消防員，竟然夠膽上網，你作為一個紀律部隊，而家好放肆嘅已經。而家香港啲公務員係非常放肆噶啦，有警員呢鬧嗰啲上街示威嘅人。而家有消防員佢話你咁叻，你自焚啦咁啊！喂，你消防冇人性嗰啲人真係啊！嗱，我話俾你聽，我唔係因為呢樣嘢，其實我一路都反對嘅。消防員爭取48小時工時，你知唔知而家咧處方咧就妥協咧就51小時。51你知51小時喺個3不政策下邊咧，即係換咗一句話嚟講咧，每次出動咧係人手少咗一個㗎。你知唔知啊？為咗佢哋咧，而家翻一晚放一日，係咪翻一日放一日啊？翻一日放2日而家，喂都唔心足。你睇人哋啲巴士佬揸足14粒鐘車啊，冇得瞓㗎。佢哋係喺坐喺張椅度瞌1粒鐘㗎咋。喂，有時我即係咧，我本來唔想講，因為大家對消防員嘅形象又係好好嘅。即係我咁講咧，可能又有人話我，但我唔怕講。我從來就我心諗嗰句，我講嗰句。我覺得消防員而家個安排翻1日放2日已經好好㗎啦。喂，仲想點咧？大佬仲想翻1日放1日，48小時翻咪啊？翻2日放3日啊？喂，有啲咁嘅工我都想做啊，大佬！你睇啲巴士佬係點樣樣？但係好明咧，佢哋處於一個工會嘅強勢。你仲要有啲害群之馬走出嚟，話處方就話咧係積極去研究緊48小時嗰啲。嗰班人啊，嗰班處方都係消防員出身㗎嘛，大佬啊，自己有管自己有。喂，我真係反對嘅，我覺得而家個安排已經夠㗎啦，已經。你睇到佢哋平時放假走去秘撈，我唔係話你唔好去秘撈，即係個個要為咗揾食，為咗應付地產霸權，唔緊要揾錢咧，資本主義社會 OK 嘅。你而家就有精力走去秘撈，走去幫人搬屋，揸的士揸大貨車，喂，咁你就話俾我哋聽咧，要咧爭取咧1個禮拜翻2日工。喂，我哋啲巴士佬係點咧？巴士佬啲形象唔好。淨係消防員啲形象好，咁警察又點呢？醫生係點呢？喂，醫生做手術啦，好似你嗰日同工會代表講啦，3-8制啦行真係。你醫生做手術你知唔知又係做一個大手術？企喺度10幾個鐘不休啊，咩幾廿個鐘都有啊，一隊 team。喂，我哋香港社會咧，你唔好成日利用嗰個形象咧，好似林鄭月娥吹水我咁咧，好容易燃燒咗個形象㗎咋。嗱，我所以話咧，你啲咁嘅害群之馬，仲要走出嚟叫啲學生自焚，咩人嚟嘅呢啲係？嗱，當然呢啲係唔好一竹篙打一船人，呢啲害群之馬我都係咁講。但係咧，做人咧要有個良心嘅，即係而家我哋香港公務員咧，以前咧就公務員中立。咩叫公務員中立咧？就係你唔會參與尤其是紀律部隊，你唔會參與呢啲討論社會活動，你唔會表態嘅。社會運動而家你睇到我哋啲警察勇於表態，喂，好容易咧就變咗咧嗰啲美國嗰啲小鎮啲警察咁噶啦，係變咗真係隨時見到啲黑人窮人就執法揞住支槍你想唔想香港變成咁啊？其實你好鬼興，而家香港變咗一個咧，即係你明唔明啊？而家嗰啲人咧已經被洗腦，你知唔知公務員已經被洗腦嘅？嗱，所以今日咧，林行止其實寫一篇嘢好過癮嘅，我係當係一個好有趣嘅文章。點
點解咧？林行止就話咧，以其人之道還治其人之身。嗱，佢成篇文係好長噶啦，分開3段嘅。我節錄出嚟啦，但係大家想睇全篇文嘅可以睇信報啦。嗱，話喺香港學校引進呢一類愛國，其實係愛黨嘅教育呢，似為大勢所趨，係一黨專政嘅北京政府附加喺港人身上面嘅禮物。禮物就括住㗎。在當前嘅政治環境之下呢，同香港人一樣，特區政府亦只能面對呢個 Hobson's choice， 所謂阿伯遜的選擇。咩叫阿伯遜的選擇呢？就係被選擇，即係冇得選擇之下嘅選擇。咁即係香港嘅官民呢，無法不接受北京嘅選擇。喺呢種情形之下呢，反對當局咁樣做嘅香港人呢，只有2個種選擇。第一，就好似上個禮拜6劉健威喺信報嘅專欄，嗰篇專欄講咩呢？俾佢哋去啲光明寬敞嘅地方去。咁個專欄點講呢？就為咗子孫鋪路，放羊，即係話呢，如今嘅年青一輩呢，去海外留學定居，喺中國崛起財大氣粗，令到番鬼佬對華人嘅同情心不再，甚至乎話敵視之心呢，以身嘅背景之下呢，遠比97年前嘅處境困難。嗱，呢個就後話，其實呢個就係林行止加落去嘅。佢即係話呢，劉健威呢就話呢，咁搞法，不如呢想辦法安排啲晚輩呢啲子侄呢出國啦咁。但係林行止就話呢，而家呢年青嘅一輩呢出洋留學定居呢，喺今時今日中國崛起財大氣粗呢，就令到啲番鬼佬對中國人嘅同情心呢就冇咗噶啦，甚至乎有敵視嘅。喂，咁樣去寄人籬下呢，比97年之前呢就更加困難。嗱，呢個林行止加個注落去，即係而家就算出洋啦，因為我而家強國崛起，啲番鬼佬對中國人呢就更加敵視，就唔同97之前呢，因為香港回歸呢，共產黨呢反而啲番鬼佬對香港人有啲同情之心，呢個就冇咗噶啦。呢個就冇咗噶啦。嗱，呢個林行止加落去，不過 anyway 呢，即係呢呢個後話。咁其一呢，就一係呢就好似主場新聞喺禮拜日所講，呢個將會成為一場遍地開花嘅持久戰。學生、家長、老師、社會人士同埋媒體呢，會將個戰場呢帶翻去推行國教嘅學校，用全力監察，揭露一切有洗腦灌輸成分嘅國教授課嘅情形，並且會隨時出現野貓式嘅罷課同埋罷教。嗱，已經有間學校叫呂明才咩小學喺沙田一間名校嚟嘅，要啲老師簽一個保密協議，唔可以將個教材外泄。喂，最好是一樣嘢，去用你嘅借口林旭華，你呢班人呢就最衰嘅，成日呢就話呢啲叫知識產權。喂，教科書都出咗嚟啦，有咩問題啊？做借口話呢個係知識產權你問個校長。嗱，咁跟住林行止呢，喺佢第2段呢就咁講，讀壞書嗰啲校長真係。喂，當局應該請嗰啲撰寫中國模式文本嘅學者同埋專家，首先幫梁營上課，譬如開下集思會。咁林行止舉個例，佢喺競逐行政長官造勢大會上邊，梁振英回應輿論對佢係咪地下黨員質難嘅時候呢，佢面容肅穆咁宣布自己過去、現在及未來都唔係共產黨黨員。咁林行止就話佢一咁宣布啫，全場幾百個梁粉呢，啲擁躉呢，站台同埋喺台下邊嘅都係如釋重負，掌聲雷動，為佢哋嘅主子即係梁振英啦，唔係共產黨員而雀躍歡呼。嗱，林行止就認為呢，咁樣嘅做法呢，就有同中共劃清界線、還我清白、大舒口氣嘅喜悅顯而易見。喺你個內心深處呢，中共肯定唔係進步無私團結嘅政黨。至於佢哋心目中共產黨係咩模樣，咁林行止就話佢無意揣測，唯有銀光幕所睇到嘅與會親中共，為非我族類，避之則吉，唯恐不及。咁
咁啊觀眾都睇到嘅。咁林行止啊跟住話呢，咁樣佢共巨共嘅梁粉啊，中堅嘅分子呢，而家唔少呢，喺真政府或者外圍組織裏邊呢，位居要津。如果唔先對佢哋進行愛國，其實愛黨教育，以中小學生為白老鼠呢，不僅唔能夠服眾，而且會呢深植禍根。以咁樣嘅反動思想，隨時會作出呢對唔住黨同埋國家，進而禍及香港嘅決策咁講。嗱，林行止有咁嘅睇法，我就有唔同睇法嘅。其實佢哋掌聲如雷係乜嘢呢？你知唔知掌聲如雷係咩呢？即係話梁振英啊，因為呢被對手攻擊係共產黨員，佢夠膽企出嚟唔流汗話我唔係共產黨員即係解決咗個選舉危機而掌聲雷動就係呢班人。即係講大話講得好係嘛？呢班人唔知幾肯做共產黨啦。不過林行止係講得啱嘅。如果叫呢班人翻去大陸做共產黨，佢係未必肯。但係如果準喺香港，又可以俾佢入共產黨，又可以飛黃騰達，又可以咧撈到盆滿缽滿咧，佢哋絕對甘心做共產黨。咁跟住林行止呢篇文章又話咧，眾所周知，同港英時期一樣，特區政府嘅決策層其實咧絕大部分有經濟條件嘅官員呢，都送啲仔女去海外嘅，主要係英語嘅國家讀書。姑勿論佢哋咁樣做嘅動機係乜嘢？最冠冕堂皇，同時最呃到人嘅説辭呢，就係話俾佢哋學習西人嘅技藝跟住就要翻嚟呢學藝成功呢，就為祖國服務。嗱，呢一批自小放羊嘅走去學西學嘅下一代呢，即係啲官員嘅下一代呢，肯定對祖國尤其是對黨當然就係中國共產黨只有皮毛甚至乎錯誤嘅認識。喺當前嘅教育氣氛之下，當局應該馬上為呢啲飲洋水嘅權貴子弟開設國情教育暑期同埋寒假速成補習班，強迫佢哋去讀，俾佢哋思想正確之餘呢，仲可以表率作用。有啲有子女留海外嘅特區政府官員，特別係後代悉數留英嘅第一把手行政長官梁振英同埋第二把手政務司司長林鄭月娥呢，更加應該以身作則，以收眾官跟風，送啲仔女去入呢個補習班之後譬如有高官話佢啲仔女呢，幼承庭訓，自小知黨知國，愛黨愛國，甚於愛父母，因此唔需要浪費時間惡補。咁樣所有反對將中國模式當科目嘅家長呢，亦都振振有詞。因為咁樣嘅家庭教育呢，人人優為之。退一步呢睇呢，如果權貴嘅子弟惡補國情，因報名入讀嘅寥寥無幾因為根本佢哋都唔返香港而留校嘅話呢，咁教育當局呢就可以考慮將嗰啲學成回港又冇機會接受中國模式教育年青一代呢，作一次相關嘅考試，以測試佢哋係咪掌握有關嘅常識。我覺得林行止呢個就喺度開玩笑嘅。點解呢？佢就話要將呢啲高官啲仔女支持國民教育呢啲人呢，啲仔女呢就惡補，就係洗腦。第一，梁振英、林鄭月娥啲仔女已經長大成人，你唔監佢惡補佢都送佢去清華走去讀嗰啲國情班啦。而家啲高官都好多有機會去讀㗎，因為佢唔會被洗腦㗎。佢讀呢當係唔係嗱？今次咪最惡毒嘅啫，喺小一嗰度去開始啊嘛。由細至大呢，你所有做高官啲仔女呢都要洗腦，咁又唔同所以呢，己所不欲就勿施於人。你班咁嘅有錢佬送晒仔女出去出邊讀書，你班高官送晒仔女出邊讀書，甚至乎喺出邊生活，你就逼我哋啲僆仔呢洗腦甚至乎好似陳智思咁出嚟振振有詞，佢係最巴閉嘅，全香港自己開間學校教自己啲細路。喂，香港係咪個個人可以做到咁嘅呢？梗唔係啦。聽到林鄭月娥講嗰啲四字詞呢，我而家就覺得非常非常討厭。呢個就香港一大噪音。我哋必須有擇善固執嘅堅定，但係亦都要有從善如流嘅勇氣。擇善固執喺邊度反映出嚟呢？就係我剛才講咗，其實去教育我哋嘅下一代有正面嘅價值觀，
去增加佢哋對於作為一個負責任嘅個人，一個社會裏邊嘅一份子，一個國民同埋一個世界公民呢，呢啲應該係一啲無可爭議嘅基本嘅價值觀嚟嘅嚇。個重點係在於嗰個教同埋學嗰個方式同埋教材嘅編制。政府當局呢，亦都係以一個最寬鬆、最包容、最能夠配合佢哋嘅表達訴求嘅活動嘅方法進行啊。咁所以並不存在我哋喺呢4-5日呢有任何一刻呢係諗過話請警方入場呢去清場，係冇嘅。我哋大家堅信道理喺我哋呢一度，我絕對唔怕，我哋每一個人都唔怕同 CY 講道理。我而家向你提出呢一個要求，7點之前請你落嚟呢一度，面對群眾，面對市民，面對我哋每一個香港人。如果你係特區首長嘅話，請你落嚟。邊度敢落嚟啊？唉！又話咩第一武器拿住張摺凳，成日又話攞本拍紙簿、攞支筆、攞張凳落區聽人講嘢。喂，有咩好得過幾千人已經聚咗喺度挺你落嚟講嘢？呢個機會你去唔去掌握？咁啊，即係話俾你人聽。又話人哋唔明白你嗰個德育同埋呢個國民教育科，咁你唔去趁呢你咪啲去解話你車釋大炮咯？梁振英當日咧選舉嘅時候，唐英年都指住梁振英話：你車大炮，你講大話。嗱，你話呢個唐英年幾醒啊？而家諗諗下，唐英年真唔係豬嚟噶。唐英年其實好鬼聰明嘅，佢一早已經我哋睇到咗梁振英只係豬啊，豬咁蠢啊，真係豬狗不如啊！因為佢係狼 ，OK， 狼就豬狗不如噶。我話俾你，因為豬同狗咧，你會請我翻屋企嘅。嗱，你屋企會有個豬欄，你啲狗咧可以入屋瞓。有冇人揾養狼嘅？你有冇聽到？所以我話豬狗不如咧，就唔係低貶佢嘅。大班，你小心啲講嘢。我讀一段嘢俾你聽。嗱，呢段係好粗鄙噶，不過咧係真係印咗出嚟嘅。佢話呢條友咧都抵死有餘啦，牙刷過頭，本來牙刷都唔拘，佢做廣播員，牙刷幾句咧冇所謂。佢最乞人憎嘅咧就係時時侮辱毛主席，拿毛主席嘅語錄嚟開玩笑。呢個係鄭經翰嚟嘅。呢個梗係唔係你啦，你係想啊！我唔想你有咁嘅遭遇啊，大班。呢個邊個嚟㗎？呢個係大公報喺67年8月27號登咗大標題叫做林彪死咗，林彬死咗，唔係林彪啊，林彬啊。林彪都死咗，林彪都死咗。原來咧當日咧佢啲咁樣嘅廣東話咁已經做晒標題啦，《蘋果日報》都未人出現。呢本咩書嚟㗎？呢本好嘢嚟，呢本咧應該列入我哋嘅係德育同埋國民教育，呢本叫《中共在香港》。我睇嘅啱啱下卷，1949年至2012年，江關生寫嘅嚇。嗱，我尋日先買呢個下集。林鄭月娥講完嘢之後咧，就有位女士講嘢㗎啦，嗰位就係黃瑞紅啦，就係今日俾大公報，標籤為絕食風波黑手現形。係啦，主要原因咧就因為係一個敢言嘅家長，一個愛錫自己子女嘅家長，有咩錯咧？只不過因為佢入過公民黨，咁你而家就標籤佢嘅黑手。嗱，你就聽下，佢就參與絕食嘅，參與絕食咧就唔係叫幕後黑手啊。咩叫黑手咧？我話俾你聽，黑手就係咧後邊噶嘛，操控噶嘛，精人出口笨人出手，嗰啲叫黑手。如果黃瑞紅有參與絕食，嗰個黃克廉都有參與絕食咧，佢就唔敢出嚟，佢就一定唔係黑手。嗱，你聽下黃瑞紅點講。我哋大家堅信道理喺我哋呢一度，我絕對唔怕，我哋每一個人都唔怕同 CY 你講道理。榮獲香港及亞太區最
本節目只反映節目主持及個別參與節目人士嘅個人意見，並不代表本台立場。擇善固執，重點係在於教學方式、教材嘅編制。我哋嗰個委員會呢，邊一方面都可以講，關心嘅地方提出嚟。以事論事，實事求是，指引有問題嘅話呢，政府都係願意有商有量。點解我哋要傷害自己嘅身體去表達我哋嘅意見？我覺得呢個政府唔配咯。風波裏的茶杯還聲於民。主持鄭經翰、林旭華。8:41，呢個陳茂波直到今日為止咧，仍然未曾辭職。嗱，我哋唔好話因為國民教育一個議題咧，就唔記得咗呢個政府咧。我哋每日都同你數住多行不義。嗱，今日咧《蘋果日報》登咗張相，就話麥齊光咧，琴日喺政府總部出現。嗱，我隻眼就好利嘅，阿輝哥，你一打電話俾行政處，因為我見到佢咧仲攬住個 pass 嘅。個 pass 咧就唔係嗰啲 visitor 嗰啲，即係唔係訪客嗰啲 pass，就有相片嘅，就同啱啱我而家睇緊電視咧，同呢個咁嘅巴曲頭咧，呢個吳克儉咧，個 pass 一樣樣嘅。嗱，照計麥齊光已經辭咗職噶啦，佢已經唔係呢個發展局局長噶啦，佢冇理由仲擁有政府總部嗰個 pass 噶。佢去政府總部唔係得，佢探朋友梗係得啦，去探吹水我梗係得啦，去辦公梗係得啦，但係佢又應該有個 visitor pass 噶嘛。就好似我哋一陣間開放咁，9點半鐘我哋今日又開放啦，琴日有成300人嚟啊，我想有300萬人咁都唔得，因為佢又話仲有400幾班人冇嚟派訪你啊，大班。今日咧9點半咧，我哋又會開放嘅。咁嗱，我想阿輝哥打電話行政處，可唔可以有人回應下點解麥齊光仍然有一個 pass 啊？因為點解咧？琴日即係今日《蘋果日報》登嗰張相咧，就唔係話資料圖片嚟嘅，係最新圖片嚟嘅。係琴日麥齊光現身喺政府總部，帶住個 pass，個 pass 咧係職員證嚟嘅，即係官員證啦。咁點解仲未交翻呢？咁呢啲呢個政府就係冇規冇矩嘅，你明唔明啊？即係完全冇規冇矩嘅，呢啲咁少嘅嘢呢，你睇到係完全呢破壞咗香港啲規矩嘅，即係等於我唔做立法會議員，我都交翻個證翻去啦。啱啊，梗係啦，唔通你仲霸住個位泊車啊？係嘛，唔得噶嘛。你唔可以咁噶嘛。嗱，呢個政府呢，直情係無良嘅，但係呢個政府呢。而家又有班打手喺度，傳媒有傳媒嘅打手，你話地產霸權，其實傳媒一樣有霸權嘅。其實我係反對任何霸權嘅，傳媒霸權。你睇到嗰啲狗仔隊，你知唔知啊？我見到如果有咩大事出現咧，你見到啲狗仔隊橫行咧，佢當咗自己係飛虎隊嘅，好醒㗎，個個高高大大着晒啲好似防彈衣嗰啲咁嘅背心揸住長鏡好似機關槍咁肆無忌憚就行嚟行去啲車就泊到咧，周圍都係你走去話啲高官唔依規矩泊車，你自己啲報館車泊到周圍都係阻住晒人哋，咁點算呢？有呢個傳媒霸權，傳媒霸權咧就仲黑人憎，我話俾你聽。ATV 冇人睇嘅，但冇人睇咧都有人睇噶，都係一個傳媒嚟噶。佢哋有個叫 ATV 焦點嘅。呢個 ATV 焦點咧，我知道邊個寫嘅，幕後黑手係邊個，不過咧孤偉其名佢寫個篇嘢講 DBC 嘅，俾我學完咗之後，佢而家唔敢寫啦。我又孤偉其名，但係問題係咧，琴日佢寫一篇嘢咧，呢條友咧就係抹黑嗰班細路。抹黑呢班呢學民思潮班細路。我呢寫個唔緊要，嗰個一早大家知係土共係老左嚟嘅，但係問題讀嗰個我又唔明譬如我哋嘅 Kenneth 蔡敬文你估我叫佢讀嗰篇嘢，佢會唔會讀呢？一陣輝哥輝哥我想問下你，如果我寫篇咁嘅嘢，輝哥，我叫你讀，你會唔會讀啊？
阿輝哥，你會唔會話我叫我寫篇咁嘅嘢，你會唔會讀咧嚇？阿輝哥仔，唔係咁啊，做開新聞。阿蔡敬文唔好行開字，蔡敬文行嚟。認識嘅，即係人唔會呃埋嚟就讀咯，係咪？就阿蔡敬文，你行嚟。阿蔡敬文俾個位，蔡敬文，我問下蔡敬文，我哋全台嘅靚聲之後阿蔡敬文，如果我寫一篇好似一陣間我哋播出嚟 ATV 焦點咁嘅文章，或者盧浩榮寫篇咁嘅嘢叫你去讀，你會唔會讀啊？我理解下先，睇下內容有冇偏頗先，有偏頗啦，咁啊梗係唔行前一步啦。即係你唔會讀嘅，如果有偏頗、抹黑嗰啲學民思潮嗰啲嘢，你唔會讀嘅。啊！阿蔡敬文聽唔到我講嘢嘅，俾個耳筒佢戴下，唔該你哋。嗱，蔡敬文咧就話咧，如果有啲偏頗嗰啲嘢咧，佢唔會讀嘅。嗱，蔡敬文咧就係我哋呢個台嘅靚聲。蔡敬文想問下你啊，嗱，如果有一篇好似一陣我哋播出嚟 ATV 焦點星期一嘅題目，你會唔會讀出嚟啊？咁啊，我相信可能咧都會讀嘅。不過喺讀咗之後咧，落啲注腳或者有啲疑問、有啲思考位咧都可以咧，但係引起大家嘅思考嘅話咧，都不妨落啲問號落去啊。係咪啊？冇錯。咁我哋聽下 ATV 焦點星期一題目嗰篇文咧，全篇嘢咧就抹黑學民思潮。嗱，我知道邊個寫㗎喂，你一早都提咗黃之鋒叫佢小心㗎啦，一定有人開始抹黑佢㗎。唔係，好在佢冇嘢俾人抹黑，佢而家抹黑佢就話佢係呢個民主派啊，或者反對派，甚至乎抗中亂港勾結外國勢力嘅棋子嚟嘅，你明唔明啊？不過蔡敬文，我想問你一樣嘢啊，你就好客觀咁講話，如果我叫你去讀，你都會讀，咁你點解唔考慮下？喂，呢份工好難啃㗎喎，嗱咁啊就要思考啦。即係不為五斗米折腰啊嘛，係咪年青人？因為你講咧，早前就有啲高官就話嗰份工好難啃啊，真係度日如年。咁啊呢個時候咧，我相信啦，作為一個負責任嘅人咧，就諗下究竟係乜嘢令你度日如年？真係外間令你度日如年，定話你自己做一啲嘢令自己好難過啦？咁啊有所為有所不為啊嘛。聽下靚聲，我聽得明白啦。我聽得明白啦。咁你即係叫我聽日唔使翻工啦？點解？你成日都叫我睇大公報、文匯報，又問我去講咩、讀乜嘢喎，大佬？我想你報料啫，大佬，我冇叫你讀啊嘛。我走啦。聽下呢個 ATV 星期一題目，不知所謂，我就唔明嗰位女士嗰把聲都幾好嘅，咁梗係冇蔡敬文咁好啦。卿本佳人，我都係嗰句啊，奈何作賊？一係就你自己深信。嗱，呢位女士咧，大家唔知道叫咩名啊？如果知道可以話俾我聽啦，靜雞雞啦。話俾我聽，究竟搞邊科？歡迎收睇 ATV 焦點。今日嘅話題係有建設有破壞，分清正邪，免被利用。香港新一屆立法會選戰正陷，輿論陣地上熱鬧非常，保皇派、反對派、建制派、泛民派、保守派、激進派之類嘅標籤滿天飛。其實目前香港嘅政壇同埋社會上歸納起嚟，不過就係兩股力量。一股係建設嘅力量，另一股係破壞嘅力量嘅啫，可分別稱之為建設派同埋破壞派。香港破壞派嘅出現，源自中國要收返香港主權，早喺上世紀80年代就已經成形。佢嘅背後，倫敦同埋華盛頓嘅身影，雖然時隱時現，但呢兩個身影嘅存在卻無可置疑。破壞派嘅使命就係要不惜一切手段玩殘香港，好向世人證明中國收返香港主權，卻管治唔好香港。但係建設係人類生存嘅必要，係人類進化嘅必要，所以人類歷史嘅主流只能夠係建設，而唔能夠係破壞。香港亦都係咁。目前香港嘅建設派同埋破壞派正喺立法會選舉中進行住一場激烈嘅較量。呢個棋盤上嘅一隻棋子就係學民思潮，反對國民教育係破壞派為選舉製造嘅一個議題。而喺呢個時候，學民思潮到政府總部前紮營絕食，目的不過係要將呢一個議題炒熱，為破壞派張目。嗰啲支持學民思潮嘅言論毫不隱瞞呢點，借題發揮咁再三強調，如果呢次破壞派拎唔到足夠席位，就將會點樣點樣，好似到咗世界末日，香港就要陸沉咁樣。但係破壞派呢一步棋看似得勢，
卻係險棋。政客利用少不更事，甚至喺法律上仲唔具備行為能力嘅少年嚟為自己衝鋒陷陣，已經係極其可悲。諗唔到仲忘記咗教俾佢哋必要嘅鬥爭技巧，令到呢啲少年揾起政治嚟拙劣非常。不過係幾名任性使氣嘅惡少，一旦引起市民反感，呢啲甘為其子嘅少年，唔單止自己心靈、學業甚至前途受創，更會令佢哋背後嘅破壞呢啲咁嘅派長輩嘢呢，喺選票上聽咗呢就會作嘔嘅。不過呢，我又同情嗰位女士喎，佢好似毫無感情咁當自己係電腦機器咁讀嘅喎。電腦發聲，可能係佢已經係一種無聲抗議嚟嘅，我哋又需要同情佢喎。可能有嗱，呢啲係真係垃圾言論嚟嘅。ATV 大家聽緊嘅係 ATV 星期一焦點啊！我哋呢就原汁原味咁播出嚟，但係聽得多呢就會呢作嘔嘅，所以而家呢就夠啦，聽夠啦，頂唔順啦，聽夠啦，夠啦，夠啦，夠啦！風波裏的茶杯還聲於民。風波裏的茶杯還聲於民。主持鄭經翰、林旭華。8:53啊！呢個國民教育呢搞到滿城風雨，大部分學校呢都拒絕呢喺今個學年開始呢推行國民教育科嘅。不過呢，據報呢至少有7間小學呢就會呢即係擇善固執啊！呢個吹水我就話擇善固執就推行國民教育科嘅。其中一間學校呢，大家都好關注嘅，就呢個鮮魚行學校。大角咀鮮魚行。咁而家我哋揾阿梁紀昌校長都揾咗幾日㗎，終於揾到佢啦。咁而家喺電話旁邊嘅就有阿梁紀昌校長，就係鮮魚行學校嘅校長。早晨大班。喂，老梁啊，早晨，你玩邊科啊？你喺度？聽唔到。我問你而家喺度玩邊科啊？你可唔可以同啲公眾解釋下點解你要推行呢個國民教育呢？因為我認為呢，就推行呢個德育及國民教育科呢，國民教育呢係每個老師應有嘅責任。其實亦都可以咁講啦，係每一個國民應有嘅責任嘅。即係你冇理由自己身為呢個國家嘅人民，你對於自己國家冇咩認識嘅，我諗呢個係講唔通嘅。咁但係點解你一時惡惡啦？全香港咁多學校，而家只係得7間學校據報啦就推行呢個國民教育嘅啫。即係你認為你鮮魚行學校或者梁紀昌校長你嘅判斷係比所有你啲同業啊或者家長啊、學生啊更加係清晰嘅，係咪呢？你唔覺得呢個而家啲人評論呢樣嘢呢？批評呢樣嘢有人絕食啦，而家有人集會啦。我想問下你啊，咁究竟佢哋係咪傻嘅？呢班人係得你一個眾人皆醉啊，唯阿梁校長你獨醒呢？唔係咁講嘅。呢個洗腦教育嚟嘅，而家被標籤為即係你認為呢個唔係洗腦教育？佢如果你洗腦呢，你淨係跟佢嘅指引去做呢，完全唔加以分析判斷呢，純粹接受呢，就叫洗腦教育。但係如果你呢係嗰啲教材嗰啲事實話俾同學生即係教授俾學生，然後同佢討論。咁我就覺得唔係一個洗腦。梁校長嗱，譬如咁講啦，我都對你公道啊，因為我大家老友記啦，叫做尊重你啊。我都尊重你。譬如嗰個而家被爭議嘅教材即係嗰個薛鳳璇教授寫嗰本書，你點教佢哋都講到話大陸一黨專政咧，呢個中國模式咧就比美國嗰多黨制所謂更加有效而美國嘅多黨制咧就搞到民不聊生，咁你點去教到學生咧？唔係你咪唔好用佢啲資料咯。唔係唔用啊！咁
咁你用啲咩教材？即係你唔會用嗰啲資料嘅。我唔會用佢資料。即係你都會唔同意嘅。咁你用咩資料咧？不如唔係啊，唔好俾人誤會你啊！因為呢個影響你。講到中國政制咁樣，你係講中國嘅政治組織，即係或者政府嘅組織，包括中國有個咩嘅人民代表大會啊。即係你教就教個制度，即係佢認識中國政治嘅制度。係啦。咁你會唔會嗱？譬如話中國而家咧就即係新聞審查㗎啦，意識形態控制㗎啦。咁你會唔會俾啲學生知道咁樣做係唔好嘅咧？對一個國家嚟講，對人民嚟講。嗱，就講話一國兩制之後嘅特色啦。嗱，譬如話講中國大陸咁樣，佢係司法唔係獨立嘅，佢司法為政治服務嘅。你會唔會教呢啲嘢咧？你會話俾學生知先得噶嘛？我哋會話俾佢聽嘅。係，如果唔係嘅話咧，佢將來譬如話入到去國內咁樣，或者同人傾嘅時候，佢純粹以為係好似香港咁司法獨立嘅。原來唔係喎，國內司法為政治服務嘅喎。怕第二樣嘢，國內係唔尊重人權嘅，但係香港咧係好重視人權嘅。即係你會咁教嘅，你會係你話俾學生知。即係呢個係中國嘅國情嚟噶嘛？你話俾學生知咯。哪怕話香港係追求民主嘅，原來國內係唔講民主噶嘛，講一黨專政噶嘛。你話俾學生知先得㗎。然後咧再分析俾學生知，究竟邊個社會制度叫好啲咧？喂，校長啊，嗱，我聽你咁講咧，即係本來咧我就本來好勞氣嘅。而家要支持啊？唔係咁，你可唔可以其實先如可學校，你唔會好似呢個嗰間女名才咁將你啲教材絕密啊，又或者係認為有知識產權嘅，或者可唔可以將啲教材擺上網啫？嗱，擺上網我就唔會嘅，因為點解咧？嗱，好似譬如我唔好話咁標籤一個科先啦，譬如數學科咁樣，我每一間學校都唔會將數學科擺上網啩。唔係，但係嚟講咧，想參考下啊嘛。可以啦，譬如琴日有啲記者嚟採訪我哋，我照樣俾個課程框架俾佢睇㗎，甚至乎佢哋影晒相啊咁樣，但係某個電視台我淨俾一份。可唔可以你會唔會介意？譬如有一日你哋授啲課嘅時候咧，可唔可以俾列席啊？或者俾唔阻礙官課啊？即係唔阻礙教書知嗰個範。嗱，我亦都同嗰啲傳媒講咗，我哋如果教授嘅時候咧，如果嗰啲家長啊，即係我哋啲家長有興趣嘅話，歡迎觀課。如果啲辦學團體咧有興趣嘅話，我都歡迎觀課，冇乜問題㗎。呢唔係即係觀課呢個文化咧，已經教育界好普遍㗎啦。我哋完全即係開明，好似我哋一樣開明開放嘅。即係嗱，當然啦，唔好影響課堂秩序啦。嗱，我哋個課室嚟講咧，係個位置有限啦。咁總之即係唔影響學生嗰個位置嘅話，因為我哋有討論啊、成啊咁樣嚇。咁總之譬如話如果每一班裏邊有5-6個位啊，俾家長去觀課。譬如阿黃之鋒話要嚟睇下，黃之鋒話要嚟睇下，你都俾佢坐喺度㗎。冇問題，冇問題。好，多謝你啊，好清楚啦。咁你交代得好清楚啊，唔該你啊，校長。多謝校長。DBC 數碼電台新聞報導。早上9點，現在由李小欣報道新聞。馬尼拉人質事件，死者家屬。風波裏的茶杯，還聲於民。主持鄭經翰、林旭華。早晨，9點10分啊！我哋9點半咧就開始咧，其實由琴日開始嘅，係開放日。開放日咁9點半開始咧，我哋就招呼我哋 DBC 嘅擁躉，即係老實講，如果唔係擁躉咧，就唔會山長水遠走嚟呢個數碼港嘅。琴日我見到好多，琴日有300人左右啦，係好多人咧都第一次嚟數碼港，同埋嚟到咧第一又唔知點樣搭車嚟，同埋嚟到又唔知點樣揾我哋嘅，我真係好多謝佢哋。嗱，我哋係從善如流。咩叫從善如流咧？有聽眾好多謝嗰位聽眾提議我哋咧推一啲分類廣告出嚟俾我哋啲聽眾咧表示對DBC 嘅支持嘅。咁我哋而家就整咗個叫阿何國輝就設計咗個叫 D100嘅分類廣告。D100 就 DBC 啦，100咧就100蚊。
100蚊嘅分類廣告呢，就支持 DBC， 或者唔係淨係支持 DBC 嘅，你可以用嚟做分類廣告嘅。係嗱，譬如話生日啊、結婚啊、任何嘅示愛啊，甚至乎話反對國民教育啊，都可以係嘛？其實真係可以俾100蚊反對國民教育，支持黃之鋒，支持絕食或者支持呢全球港人，反對呢個國民洗腦教育又得，總之40個字。咁啊，如果要呢支持我哋呢即係磅水啦，賣呢個分類廣告呢，就可以打電話2297。22971818。喂，大班，如果有啲朋友認為佢把聲好靚嘅，咁佢做咗個聲音檔案，咁咪可以指定嘅，指定邊個？唔係佢自己啊，佢自己得都得㗎。你打電話22971818。OK。總之100蚊有交易嘅。鬧衰你得唔得㗎？得，如果唔係人身攻擊得嘅，你話大班好乞人憎咁咪得咯。大班把聲唔靚咁樣冇問題，絕對冇問題。咁啊，講翻呢個國民教育即係真係官逼民反嘅啦！而家你咁樣走出嚟話從善如流，吹水我呢，而家呢就狐狸露出尾巴噶啦，少女藏刀，咩從善如流啊，咩擇善固執啊，喂，你搞到我下一代，你可唔可以俾我話事呢？嗱，啱與錯都唔緊要嘅，其實已經唔係一個討論嘅範圍噶啦，我已經。都唔需要同呢班人拗噶啦。喂，個僆仔係我嘅，我係納稅人，我就唔要呢個課程。你唔好講啦，幾好都唔要。喂，所以最早期我有冇權選擇先？曾經喺網上有啲嘅模擬嘅信件就話，家長可以咧通知學校話，我嘅子弟唔想上呢一科啦，多謝啦。唔係咁唔得㗎，諗咗話嗱，千祈唔好中計啊！呢個係錯㗎，錯㗎，呢個會有群體壓力㗎。係有啲上咗，有啲冇得上咧。唔得噶，千祈唔好啊！仲有而家好似話國民教育嘅成績啊，好似案底咁跟你一世噶。你就考公務員啊，想做官啊，咁恐怖噶，可能要審查噶。哇！你唔好搞啊，廢咗佢。嗱，而家大多數家長話我唔要你洗腦。係，喂，唔好理啱與錯，做政府就真係要擇善固執，亦都要從善如流。而家家長話你唔好教啊，你好我都唔要啊，得唔得啊？嗱，好似曾蔭權嗰個環保燈膽咁，慳電膽咁，好嘢嚟噶，我唔要啊，唔要，你唔好俾我唔要啊，咪收翻咯。喂，而家曾蔭權當年嗰個轉捩點，點解由個民望好高跌到好低咧？就係當日去擇善固執啦，勸都勸唔到佢，就係嗰個副局長政治助理嘅問題。搞得唔好，一指錯就滿盤皆落索。但係你梁振英做咗唔夠100日，你搞個洗腦教育出嚟，你都係挺住唔使撈噶啦。我話俾你聽，你收翻去，我話俾你聽，呢啲就叫做擇善固執，呢啲就叫做從善如流。擇善固執就係你唔好要面子，唔好以為話你啲市民反對我啊，我上下街啊，我就撤銷咗一個國家任務啊。嗱，呢啲唔係叫擇善固執。嗱，你吳克儉咧，呢個咁嘅巴高頭走出嚟話乜都有得傾，唔使客氣。喂，大佬啊，而家我同你吳克儉講啊，唔使客氣啊。多謝係嘛？我哋嗰個委員會呢係好樂意咁樣呢，大家呢一齊去探討呢一部分。咁所以呢，關心嘅地方提出嚟，邊一方面都可以講。我哋嘅委員會主席都講得好清楚，乜嘢都可以喺個委員會裏邊做。我哋希望呢，盡快開第一次嘅會議嘅時候呢，將大家提出嘅各方面嘅問題呢都可以討論，名稱又好，開展期又好，其他方面都好，我哋都可以討論。如果大家喺呢個洗腦嗰個部分，喺一個指引嘅各項內容裏邊呢，如果覺得係有問題嘅呢，唔好客氣，大家真係指出嚟。風波裏的茶杯還聲於民。風波裏的茶杯還聲於民。主持鄭經翰、林旭華。22971818。
大家正話聽緊嗰啲，其實就係分類廣告嚟嘅。嗰啲咧就係我哋啲聽眾咧對我哋嘅一啲支持。但係呢個分類廣告，你真係可以我哋用嚟做廣告嘅，唔係要撐大班，又唔係一定要撐 DBC 或者撐某一個人。你可以反對國民教育，你可以咧愛嚟咧做呢個喜事紅白義士又或者你搬屋嘅時候咧，有啲舊家私要讓俾人都可以係嘛？總之40個字就100蚊。咁啦，喺網上有朋友問我哋個表解邊度，咁即係唔使答佢啦，即係話咧佢只要打呢個電話，自己寫咗40字㗎啦。我唔識答㗎啦，打297-188。如果話因為咧我哋個戶口咧就喺東亞銀行嘅，呢個冇辦法㗎啦。但係我諗，如果大家對去東亞入錢覺得好勞氣嘅話咧，喺個入錢嗰張紙度寫幾句嘢都得㗎嘛。我唔知你寫乜你可以寫話加油東亞都得㗎，或者加油利國寶、利國章都得㗎。咁啊講翻呢個國民教育啦。嗱，老實講，我真係覺得咧，而家官逼民反，即係一個政府如果真係擇善固執嘅話咧，要放低個面子㗎啦。嗱，咁多市民反對，嗱，我哋唔好理呢個國民教育係好抑或係壞。當你有咁多家長、咁多教師、咁多學生反對嘅時候呢，你就一定要撤回㗎啦。嗱，呢啲就叫擇善固執，呢啲就叫從善如流，就唔係好似林鄭月娥呢所講嘅擇善固執。佢嗰啲就叫剛愎自用，就唔係擇善固執。佢根本就唔識中文嘅。中文就唔係咁解嘅。擇善固執，你而家係擇惡嘅。咁至於鮮魚行學校嗰度呢，我哋係疑中留情嘅。嗱，好簡單嘅，你有個人肯出嚟做大花面嘅，你肯出嚟做話，嗱，我就推硬呢個國民教育噶啦。不過嗱，你講好多不過嘅，嗱，我又會點樣教點樣教。嗱，我覺得最好啦，有人肯做反面教材，我哋咪去監察佢咯，睇下佢咪呃人咯。嗱，我哋唔可以話嗱，佢解釋咗話佢會點樣去教國民教育。嗱，但係其實咧，老實講根本就唔應該教嘅。但係你有個人話嗱，講到咧天下無敵，講到佢又講到話佢哋啲學校家長有共識啊嘛，咁咪睇住點教咯。咁然之後就用佢哋做反面教材咯。嗱，就話呢啲咧就係一個反面教材嚟噶啦。嗱，呢啲咧就係所謂毛主席成日都講嘅，呢啲就叫反動派啦。嗱，反動派最得人驚嘅地方就係咩咧？貌似忠良，講一啲咧正言若反，你根本分唔到是非黑白嘅。嗱，胡紅玉呢啲就反動派啦，呢個陳莊勤呢啲就反動派啦，狄志遠呢啲就叫反動派啦。仲有一個呢個何喜華呢啲咪叫反動派咯。嗱，呢啲人先得人驚，因為平時咧道貌岸然或者有一啲民望去用佢哋自己嗰個民望咧去欺騙啲市民。嗱，佢哋有啲人就會咁講噶啦。哇！胡紅玉都支持胡紅玉係一個好值得人尊重嘅人嚟。如果佢支持，即係其實呢啲等於賣廣告。點解啲人揾幾千萬揾阿成龍走去賣呢個洗頭水廣告呢？因為成龍第一出名，第二佢成大把頭髮喺度嘛。呢啲國民教育就係一樣啦。你揾阿胡紅玉嗰啲去背書啊嘛，揾阿林鄭月娥出嚟啊嘛。呢啲就同賣洗頭水廣告賣呢啲化妝品廣告其實完全冇分別嘅。呢啲係廣告嚟嘅啫。嗱，廣告通常咧係美化咗嘅。嗰啲頭髮咧賣洗頭水廣告啲頭髮咧唔係真係咁靚嘅，唔係真係咁樣飄出嚟嘅。你睇嗰啲飲食廣告咧嗰啲食嗰啲嘢咧唔係咁靚嘅，全部都係加工過嘅。所以咧，嗱，呢啲全部係人工化嘅嘢。呢啲美女嗰啲相着啲時裝都修飾過啦，條腰啲皮膚尤其是而家有 Photoshop 咧，乜嘢都可以執㗎。乜都係嗱，所以所有你睇到而家走出嚟撐國民教育嗰啲咧，全部都係 A 貨嚟嘅。嗰啲唔係真嘢嚟嘅，一語一句講晒。去到今時今日，大家都褪唔到㗎啦。嗱，當褪唔到嘅時候咧，一個關心市民嘅政府咧，就真係要從善如流，要停一停，諗一諗啊嘛，你要停噶啦，冇得傾嘅。當你作為一個政府，你以為你做呢樣嘢你執行呢個政策
對社會、對呢個市民係好嘅，但係市民唔接受嘅時候呢，對唔住，你收翻佢啦，因為我哋唔要啊嘛，我唔要啊嘛，你明唔明啊？我唔要，咁你點解夾硬加我要先你㗎？嗱，我哋電話呢就18721111，其實我哋而家就開仲有幾分鐘呢，我哋 DBC 就開放㗎啦。開放意思呢，就係我哋嗰個數碼直播室、廣播室呢，廣播中心呢，就會開放俾公眾參觀嘅。嗱，我哋電話18721111，電話旁邊有位聽眾係梁女士嘅。早晨，梁女士。早晨，早晨，林伯，早晨大家。早晨你好，梁女士係。係琴日咧我就有去過學民思潮嗰度，即係坐過。係政府總部係啦。係啦，睇見亦都好感動。係。咁跟住夜晚翻嚟咧，我就即係聽到林鄭講嗰個即係記者會嗰度。咁而我覺得你哋亦都漏咗一樣嘢咧，就係佢講嘅唔存在呢5日會清場。佢話從冇考慮過清場，係嚇。嗱，當一個有4-5日啦，即係可能4-5日之後就一定會嘅。其實當一個咁有權有勢、權傾朝野，嗱，保安局呢又係政務司司長管嘅。當一個人出嚟同你講話我唔會清場嘅時候呢，其實個潛台詞就話我係有權清場嘅，我係會清場嘅。等於啲黑社會兇神惡煞，捧盤吉入去你鋪頭，你可以唔買㗎，你可以唔買㗎，試下啦，就係咁簡單啦。根本佢講嗰啲嘢呢，如果你唔會清場，你使乜講出嚟啫？你可以話尊重，佢可以咁樣講嘅。佢可以話我哋尊重基本法賦予香港人示威抗議遊行表達意見嘅自由。自由啊！但係當佢話我唔會清場，呢句唔係漏口風啊，梁女士，你已經好仁慈啊對呢個吹水我。佢係直情語帶恐嚇，即係佢話俾你聽呢，政府係會清場嘅，政府係會隨時清場嘅。一定會啊！係啊，佢而家恐嚇你啊嘛，佢想嚇啲家長啊嘛。嗱，因為去得今次遊行示威嗰啲呢，就唔係好似佢哋嗰啲咁嘅即係嗰啲咩嗰啲傳媒，唔係啲常客嚟嗰啲，即係唔係佢哋嗰欺客嚟，啲喉舌報講嗰啲常客嚟噶嘛？呢啲都係一班家長、一班學生，佢哋自發上街，從來未曾呢同警察或者有個衝突過啊，或者參加過咩即係抗爭嘅行動噶嘛。當你咁講清場嘅時候呢，就會威嚇到一啲部分嘅家長噶嘛。嗱，所以呢個咁嘅吹水我呢，佢講啲嘢呢，你唔好淨係睇佢表面啊，即係番鬼佬話唔好睇個 face value 啊，你唔好睇個表面價值啊。佢講嘅每一句嘢係度過噶，佢哋開咗4個鐘頭會出嚟咁簡單咩？要話吹水我講嗰啲嘢嗱，兩樣嘢，一所謂從善如流，嗱，政府就講到話我哋做從政人呢，就需要從善如流。不過與此同時都講原則嘅，唔係話有人反對下呢，我哋就撤銷個政策，呢啲就叫擇善固執。跟住就話呢，我哋唔會清場嘅，其實就好簡單，即係話俾你聽，睬你都傻，你再玩嘢呢，我就拉你。嗱，你明白未啊？呢個我哋大家都明㗎啦，係仲有一樣嘢呢，就係你頭先即係呼籲嗰啲相呢，我星期5有去，亦都影到，我聽日係會攞去你度。我唔識呢啲嘢啊，我聽日我係會直接嚟到你哋數碼港嗰度跟住。但係你要俾隻碟我哋喎。係啊，我會帶埋嗰隻手指嚟，即係等你哋。多謝你啊！你聽日嚟參觀係嘛？係啊，多謝你梁女士啊！上過嚟，多謝你。如果你見我唔到，交俾我哋啲同事啊。好啊。多謝你啊！咁而家電話旁邊有另外一位聽眾係張生嘅。張生你好，張生。係早晨啊！你好啊，張生。鄭伯林伯。係啊。係啊。你啊，張伯。我張伯，你同面嘅咁滯㗎啦。係。咁啊，即係話關於咧個經費問題咧，我之前都唔知有冇人同我一樣意見啦。我都好希望你哋能夠即係籌集一個基金。係，即係話我哋做經費又好咩都好啦，就你哋運作，即係好似嗰度搭翻嗰個親家台咁樣，都有時話
呢個每一日一個空白短信咧，就要5蚊雞。我啲做善事啊，慈善。咁而家我哋有個1872，唔係，我哋有個22971818嗰個咧就分類廣告。嗱，暫時大家通過分類廣告可以支持我哋嘅。我希望咧就簡化啲，男女老幼都容易處理。唔係，我哋好擔心㗎。如果你推出呢個嘢咧，你或者你哋用咩名目都好啦。咁我起碼我擺定個電話喺嗰樽藥丸側邊，每到食藥丸嗰陣咧就打個。喂，你食咩藥丸啊？保重保重。你保重啊！你乜嚇我？你食咩藥丸啊？凡係影快相6字頭、6字開外嗰啲啊，影快相嗰啲年紀啊都要。帶定嗰陣常備嘅啦，咁你保重下你要啊，冇3高都2高嘅啦。另外一個問題咧，我又有一個另外見解咧，就關於你講嗰個咩鵝啦，唔好講個吹水鵝啊。佢話意興闌珊，度日如年啊，我覺得佢係意興闌珊。唔係，佢冇講意興闌珊啊，就係講話度日如年。唔係，我理解佢係意興闌珊，呢個係對我哋嚟講係好消息。係，因為你一路鬧佢咧，佢好難落台嘅。所以唔係意氣闌珊啊！佢跟住話頭1個月就度日如年，喂，進入第2個月咧，好似睇相佬咁講啊！你有冇批個命㗎？佢第2年咧就漸入佳境啊！而家我唔敢喺阿 Q 爺面前班門弄斧，但係咧我要推理嗰度咧，我覺得佢有種意味。同埋提示咧，就佢將快落台，因為佢自己咧，我唔否認佢有個野心，即係話如果你梁振英瓜柴咧，佢就自動上去，係咪？係，即係好似阿曾蔭權咁樣老董嘅成分。咁但係如果你咁短時間咧，中央好難做呢種決定㗎嘛，而且佢有考慮到中央已經俾佢過咗一動㗎啦，而家嚟講佢又要考慮下，如果呢隻嘢夾硬咁短時間拉落嚟咧。嗱，梁振英你哋都知道佢係嬲住個香港學就係共產黨嘅，咁呢個咧嬲住香港學咧係英國人嚟噶嘛，係咪？咁中央唔會咁樣去俾佢咁快執個熱煎堆嘅，而且嚟講，如果你話要吹水我落嚟咧，倒不如佢其實都想落嚟啦，因為點解？佢攬麥齊光攬得咁100%，但係點解唔見佢攬阿茂波咧？好啦，我哋節目時間夠啦，我哋要聽新聞啦，唔好意思啊。榮獲風波裏的茶杯還聲於民。本節目只反映節目主持及個別參與節目人士嘅個人意見，並不代表本台立場。蘋果日報嘅評論標題係：為了孩子嘅明天，必須抗爭到底。從來都冇見過咁欠缺承擔、冇責任感又不願面對公眾嘅局長。尋日係開學日，亦係政府開始硬推國民教育科嘅重要日子。唔理係公眾抑或係傳媒，都有唔少問題，希望負責教育政策嘅吳克儉局長回應。唔理係公眾抑或係傳媒，都預期呢一位局長會公開交代佢對各項爭議嘅觀察同睇法。點知道吳克儉不但就冇主動向公眾同傳媒發言，即使到北區視察跨境學童返學情況，以及到學校探訪都係靜雞雞秘密進行，唔通知傳媒採訪，唔俾傳媒發問，只係由政府新聞處發放片段。呢一種迴避傳媒、迴避公眾嘅做法，不但有損新聞自由，更加清楚反映吳克儉喺教育問題，特別係開辦國民教育科上理屈詞窮，以致唔敢面對市民。好似佢咁樣藏頭露尾、唔肯承擔嘅局長，都係快啲落台啦！國民教育科係一個帶有濃重政治含義嘅科目，係同政權、政府密切相關嘅。科目本身先天性帶有政治目的，
比年僅6歲、思想仍然好似一張白紙嘅細蚊仔，面對呢一個染滿政治色彩嘅科目，更加係非常危險嘅事情。咁但係有可能造成難以挽回嘅污染同埋荼毒，為免天真無邪嘅下一代受害，家長、市民當然係有理由叫停國民教育科啦。更加何況政府今次推出國民教育科，由諮詢到籌備都異常倉促。從教育界到家長到學生，幾乎都係喺最後階段先知道要落實有關嘅學科。至於教材、教學指引方面，老師同教育界同樣都係所知有限，冇乜嘢準備同把握。喺咁樣準備不足、唔周詳嘅情況之下，硬推國民教育科，對學生究竟有乜好處呢？可惜冥頑不靈嘅特區政府對家長、教師、學生嘅合理訴求完全唔理會，堅持要國教科即時上馬。為此，民間反對國民教育科大聯盟就宣布將行動升級，並且考慮喺唔影響家長照顧仔女嘅情況之下發動罷課。社論認為呢一啲嘅行動都係有理有節。我哋亦都知道家長、學生、市民將要為呢一啲嘅行動付出代價，但係為咗孩子嘅明天，為咗香港嘅明天，我哋唔能夠退讓，我哋必須繼續抗爭。風波裏的茶杯還聲於民。民聲起義 ，DBC 有事 D100 民聲起義，100%支持 DBC， 支持大班，支持何國輝 ，DBC 要繼續，唔好放棄 ，Grace Kong。全港市民，無論你今日點樣，耶穌都愛你哋。洪小琪，支持大班，布太，支持 DBC 數碼電台繼續發聲。群姐。我係梁繼章，100-100一呼百應，D100廣告服務熱線22971818。大班繼續努力，身體健康。何生支持數碼電台 DBC 繼續發聲。黃女士，鄭大班出入平安，保重身體，希望繼續開咪。陳生同陳太，我們需要 DBC， 更需要自由聲音，大家努力爭取還聲於民，加油！支持 DBC， 支持大班，支持你哋所有員工，我哋無言感激。鐘女士，100-100一呼百應 ，DBC 繼續打拼。D100民聲起義廣告熱線22971818，登入 DBC Facebook 專頁瀏覽詳情，下載表格，或者去深水埗 Ideal Radio 數碼收音機專門店索取表格。100-100一呼百應 ，DBC 繼續打拼。擇善固執，重點係在於教學方式、教材嘅編制。我哋嗰個委員會呢，邊一方面都可以講，關心嘅地方提出嚟。以事論事，實事求是，指引有問題嘅話呢，政府都係願意有商有量。點解我哋要傷害自己嘅身體去表達我哋嘅意見？我覺得呢個政府唔配咯。風波裏的茶杯還聲於民。主持鄭經翰、林旭華。9:45啊！咁啊，大家留意住啦，22971818。咁我都攞個電話喺個網上咧都擺低噶啦，亦都聽到我哋嘅係宣傳嘅聲帶嚇。好簡單嘅，我哋就真係從善如流。有啲聽眾咧就話嗱，你哋有經濟困難，不如夾錢啊，搞乜搞物啊。其實我好擔心嘅，因為點解擔心咧？因為我哋做任何嘢咧，因為我哋係眾矢之的。DBC 係個孤島嚟嘅，雖然話冇人係個孤島，但係 DBC 本身就係孤島啊！我哋做任何嘢真係抹黑嘅。嗱，其實咧喺過去上一個禮拜咧，已經有啲週刊咧，呢啲咁嘅折墮週刊咧，啲記者周圍走去揾人問嘢咧，就話我哋嗰個關注組咧。係咪有人去掠水啊？有人搞課程啊？有人搞乜搞物啊？起底係嘛？咁根本佢哋就喺度撩嘢，佢想抹黑我哋。咁所以我哋每做一樣嘢咧，唔緊要，一定要光明正大。嗱，呢個 D100民聲起義嘅分類廣告咧，
其實好簡單嘅，有個熱線嘅電話呢，就係22971818，係廣告傳真號碼呢，就29719969。嗱，咁要有張表填嘅，就好簡單嘅啫，4個步驟。有4種分類廣告嘅，一種就係支持 DBC， 一種係支持某一個節目嘅主持人，一種呢就表達心意嘅，一種呢就係一啲商戶嘅。心意嗰度呢，就包括呢生日啊、祝福啊、道歉啊、示愛啊咁。嗱，每個廣告就6秒鐘，內容呢就以中文以26個字，英文26個發音為準，就唔計標點符號，就可以播呢6次嘅。又可以呢一日播晒又得，分幾多日都得嘅。又可以呢，當然呢，可以俾多過100蚊都得嘅，打碼又得，乜都得嘅。呢個就何國輝設計出嚟嘅，廣告部設計出嚟嘅。咁言歸正傳啦，我哋電話旁邊呢有位聽眾曾小姐，早晨。早晨，曾小姐。早晨，早晨。早晨。早晨。係你好，有咩意見呢？係嗱，咁樣啦，啱我睇咗阿梁振英出嚟講嘅嘢，同埋我琴晚係3點半已經去到政總噶啦，留到12點幾先走噶。咁嗱，首先我想回應咗阿梁振英先啦，佢話佢係唔會出教材，政府唔會出教材，但係佢成日就係講一邊就唔講一邊。咁你政府出咗指引噶嘛？指引寫得好清楚噶嘛？佢用感情嚟到教國民教育噶嘛？我諗即係喺咁幾個月嚟。學民之前已經講得好清楚佢哋嘅觀點啦。咁你指引出咗嚟，係咪可以唔跟呢？原來係一定要跟嘅，因為其實喺網上已經擺咗一份叫做中評論壇，蘋果有嗰條 link 嘅。阿李卓芬主席同一班嗰啲，我諗係有啲左校嘅教師啦，開會嘅。直上有人提出，話如果有人唔跟個指引會點啊？佢話你哋唔使擔心。我哋有視學官噶嘛，我哋會落去督學噶嘛，咁已經好清楚啦，係咪啊？咁好啦，另外我哋琴日喺呢個政府總部，當我哋收到消息，話佢哋當時係誤傳以為阿林鄭月娥會落嚟，你知唔知即刻發生咩事啊？即刻有人攔住一條路，走橋手攔開一條通道，由門口直接去到講台。唔係一條人鏈，係3重人鏈。點解要3重人鏈啊？係保護官員，係保護官員。心怯啊！佢哋係我哋知道佢哋心怯，但係我哋從來冇諗過衝擊佢哋。喺會上，當然我哋有直播啦，唔啱聽嘅嘢，好似阿梁姐話，我即刻嗌撤回，但即刻你知唔知個主持阿陳景輝，即刻隻手指示我哋。要靜低落嚟，我哋全部靜低。我哋係全部好聽指示嘅，我哋係好激憤，但我哋好冷靜、好理智。陳經輝提我哋話當中會有人搞亂。如果有人嗌我哋衝入政府總部，我哋唔好衝入去。政府總部門喺我哋隔離啫嘛。我哋從來咁多日冇人諗過去衝入去。佢話要求我哋派人入去。入嗰個叫咩話？胡紅玉嗰個委員會嗰個係開展點解有人入去咧？國民教育委員會係啊，唔好講我哋呢啲即係普通人，即係發表啲普通意見啦。曾繁光嗰啲寫咗幾萬字啦，關於國民教育。你攞嚟睇咪得咯？係咯，佢最乞人憎嘅咧，就成日講到咧，就係呢個吹水，我就話咧，好似啲反對意見啊，或者另類嘅意見咧，一定喺個委員會嘅會議上面咧發表，然後政府先至聽得到，先至明白，冇道理噶嘛，真係。政府唔係咁噶啦，以前咧政府做一啲諮詢啊，譬如政制改革咧，嗱講翻以前啦，即係嗰啲 the good old days 啦，美好時光啦，曾蔭權做特首嗰陣時，就算搞個最衰嘅政制改革，我喺信報寫咗幾篇嘢關於政制改革，關於呢個區議會選舉嘅。你知唔知啊？錄音機啊，人肉錄音機啊，嗱佢夠衰噶啦。林瑞麟寫一封信俾我，佢就話阿鄭兄咁啊客氣啫，因為我識佢啊。佢就話你喺信報發表嗰篇文章，我可唔可以列入？作為諮詢嘅其中一啲意見呢，咁我咪答翻佢話當然啦，我發表咗就係一種意見嚟嘅。如果你我又冇寄俾你即係如果你要納入去嘅，
咪即管用咯。佢應該主動去搜羅呢啲意見㗎嘛，係嘛？係咯。嗱，即係佢可以直情自己搜羅嘅，唔係一定要我交俾你，又唔係要入去講嘅，甚至乎喺出邊發表咗。如果真一個真嘅諮詢，廣納民意咧，你都要將呢啲民意歸納入去嘅，你知唔知啊？呢啲就叫真諮詢啦。即係連阿林瑞麟咁衰嘅人，佢都唔會做到今時今日呢個咁嘅吹水我做嘅嘢㗎，你明唔明啊？所以梁振英點解唔要阿林瑞麟，要揀吹水我咧？可能佢都睇得出嚇呢個吹水我真係打得嘅，你明唔明啊？根本上佢全部都係一個推辭嚟啦。唔係啊，佢而家係心怯啊！而家一個官咧，做官嘅人咧，當你驚咗啲市民嘅時候咧，你就知道佢哋嘅心裏邊諗啲乜嘢㗎啦。你講得啱啊！佢真係需要心協啊，因為我哋嗱次次我哋遊園行都係星期六、星期日啦，佢哋唔喺度。琴日就正星期一，佢哋全部喺個辦公室，佢聽到嗰啲人聲鼎沸。佢哋喺上邊就窗口望落，佢哋好驚㗎，佢哋係。應該係㗎，坐滿人，黑漆漆嘅人頭，佢哋係需要驚㗎。佢哋知道埃及曾經有個廣場起義。我哋琴日已經叫呢個廣場做公民廣場，而家係人民廣場啊，鄭家富叫做。唔係收尾真正係公民。我哋人民廣場太恐怖啦，因為係曾經發生過嗰個屠殺嘅，我哋唔會叫佢做人民廣場。我話俾阿富哥聽啊，叫公民廣場。公民廣場，因為我哋香港公民社會已經開始壯大。公民起義。係要公民嗱，一講起義，共產黨就腳軟噶啦。多謝你啊，曾小姐啊，多謝你。我哋仲有旁邊有黃小姐要挺咗好耐。黃小姐早晨，早晨。大班，早晨，林生，係你好，同埋所有 DBC 嘅同工成員cheer up， 多謝你哋嚇。係，多謝你鼓勵嚇。嚇，多謝嚇。咁梁振英呢，佢就話要理性討論啦。咁我從來見到佢喺個電視機前邊呢，就我見唔到，我見到佢只係口噏噏一心一意係想染紅香港啦，好似即係中咗邪咁講嘢。咁我從來睇唔到佢有理性與良知嘅。係。咁學民思潮佢哋嘅道理係好清晰嘅，咁除咗佢哋嘅道理之外咧，我仲想補充咧，其實我咧知道毛澤東咧，即係睇書啊，睇嗰個歷史，你都知道係一個極之殘暴，生活係好荒無，即係荒淫啊，齷齪無道嘅一個人嚟嘅，佢嘅字體係醜陋兼變態嘅。咁共產政權咧係令到近1億嘅人咧係枉死嘅。咁你而家叫呢班學生向佢哋崇拜，咁呢啲教材咧其實係暗藏不雅與暴力嘅。咁我哋當然係要反對啦。咁講到嗰53萬嗰個攞出嚟俾學校嗰個3年嘅特別津貼啊，係啦，咁佢係專款專用嘅。咁而家睇嚟呢，佢係唔係為咗乜嘢教育，而係純粹係推廣嗰幾本垃圾教材嘅。嗰個學校有冇心思？其實佢哋係用咗佢哋嘅資源與時間，根本係毫無得益嘅呢53萬。咁我覺得佢哋係應該退翻俾佢哋，係唔好用啦嚇。咁呢啲係不義之財嚟嘅，不義之，同埋佢係同嗰3本嘢嚟推廣係其實 promotion use 嘅。咁我想請問咁嘅情況之下，我真係想請嗰啲法律界嘅人士加上嗰個咁用咁多錢去編一即係咁有害嘅嗰啲教材咧，我用咗100萬啊！係啊，係咪牽涉咗？已經牽涉咗一個 ICAC case 咧？咁又唔係，咁啊政府就因為政府就冇通過招標，就交咗俾浸會大學一個薛鳳璇教授走去做嘅呢單嘢就，但係問題就而家政府咧就話唔再咧撥款俾佢哋噶啦，咁。佢呢個錢佢全部我睇嚟就係 promotion 嚟嘅，promote 呢3本嘢
咁樣嘅喎，咁佢其實毫無益處嘅。咁我哋啲錢係咪咁樣係俾佢往？佢係有浪費公帑嘅，係真係嚇，我同意嘅，真係。呢個係我哋真係都要追究啦嚇。咁 OK 啦，琴日我見到咁嘅情況，我真係好感動。咁到今時今日，我真係唔知道香港市民，我哋真係應該再做啲咩？會繼續抗爭㗎啦，冇辦法㗎啦。而家政府就唔會褪㗎啦。如果市民一褪嘅話咧，咁咧就我哋啲下一代咧就俾人洗腦㗎啦。多謝電話嚇，最後我個電話咧喺加州打嚟嘅，孫太。孫太你好，係鄭生鄭大丹，係你好，請講請講。你好，我睇幾日嘅發展啦。梁振英呢個政權咧，根本亦都係董建華政權嘅一個延續噶。佢哋係會漠視民意噶。呢個叫做借屍還魂啊！呢個叫董建華借屍歪還魂，所以咧就叫做借屍還魂。絕對係。一唔好話我咧，又話我咧就咒佢啊！呢個真係借屍還魂，我話俾你聽。即係董建華喺佢任內做唔到嘅嘢咧，呢個 CY 咧就會幫佢全部做晒噶啦。同埋亦都會漠視民意。睇當年23條咧，唔係因為有50萬人上街而退縮嘅，係要靠議會裏面有人退卻而退縮嘅。所以我呼籲香港嘅市民咧，一定要投票。我呢個9號嘅選舉好重要嘅，因為你睇到嘅而家喺選舉前咧，佢哋嗰啲攻勢咧，即係個還擊咧，仲係閘住嘅。一過咗9號咧，我話俾你聽咧，就係正如林鄭月娥咁講啦，佢分分鐘就會清場嘅。係啊，一定要靠議會嘅反對嘅，人民嘅反對喺呢種咁嘅政權係冇用嘅。你會睇到曾蔭權就唔同，曾蔭權好易縮嘅，慳電膽少少嘢佢都。我掟隻招就縮㗎啦，曾蔭權掟隻招就縮㗎啦。慳掂打喝佢兩句。我其實而家我有好懷念曾蔭權添啊！曾蔭權咧，佢已經真係從善如流啊！你喝佢兩句話，你外家賣燈膽喎，咁啊即刻又縮啦！係咯，我而家從而家嘅時候，而家啲咁樣。梁振英咧就幾廿萬上街咧，都睬你嘥氣，唉咁喺度講歪理啊！你人多我多啊！時間差唔多，多謝你電話嚇。梁振英咧就住呢個國民教育咧，喺回答記者提問嘅時候，佢就話咧，各界人士無需要堅持乜嘢立場，喺撤回同唔撤回之間咧，其實空間好大嘅，你信唔信咧？跟住梁振英就話咧，好希望國民教育科對佢有疑慮啲朋友咧，可以喺個委員會裏邊對話。嗱，即係換一句話嚟講咧，佢就唔會好似佢選舉嘅時候咁講話。攞本拍紙簿，攞支筆擔咗聽嘅，大家意見啫嘛，聽市民講嘢，係要你倒翻轉頭，深入虎穴，送羊入虎口。你走入去政府總部，走去個委員會嗰度閂埋門咧，你就可以表達意見，公開表達意見咧。梁振英係完全唔會尊重嘅。嗱，呢個就係梁振英嘅回應啦。咁作為市民，作為家長。作為關心下一代教育同埋香港核心價值嘅人呢，就一定唔可以退縮噶啦，一定要企出嚟。我哋一定要繼續支持而家喺政府總部支持喺公民廣場裏邊嘅所有喺度抗爭緊嘅係各界人士嚇。嗱，呢一個係一個和平嘅抗爭行動嘅，我哋一定唔可以退縮嘅。尤其是喺立法會選舉，千祈唔好投白票咧，一票不能少。一啲所有票咧，一定要投俾民主派同埋反對派嘅，否則嘅話咧，9月9號之後咧，大家咧就要飽嘗嗰個惡果噶啦。嗱，今日節目時間夠啦，聽日再見，同樣時間再見，拜拜。風波裏的茶杯還聲於民。DBC 數碼電台新聞報導。